大家好，我係貓哥啦。上次已經預告咗啦，會開兩部紫色嘅車啦。咁其中一部咧就係大家近期大熱嘅Alfa Racing 嘅 NSX 嘅 GT3 啦。咁當中亦都係由 PodRace 出嘅。咁啊，最主要已經有我哋香港車手李英健啦，係參與其中啦。咁啊，今集咧我哋就會一齊嚟睇下啦。咁其實咧，一打開非常驚豔噶啦。咁啊，唔講咁多啦。咁啊，事不宜遲，開始。記得喺開始之前 CLS 我啦。喺2023年咧，新世紀福音戰士咧就同香港作為基地嘅車隊咧 KCMG 合作啦，就以初號機為主題嘅一款Alfa RT Tex Type 1 KCMG NSX GT3 啦，哇，非常之長嘅呢個名，但係咧一出場咧就閃耀全場啦。咁呢架車咧用上咗電鍍紫色啦，配上招牌嘅青綠色，相當搶眼啦。咁而且呢部車亦都係參加咗最高組別嘅 STX 賽事嘅。咁啊喺車手嘅陣容方面咧，由我哋香港土生土長嘅 Paul Yip 啦，仲有憑住喺2019年參加過 Super GT 嘅李英健啊，仲有豐富經驗嘅荷蘭籍車手啦何平同啦。咁佢哋咧喺第一戰咧，亦都攞到第二名啦。咁喺第二戰咧，亦都相當唔錯嘅成績啦。咁其後咧，亦都喺24小時嘅耐力賽咧攞咗第3名嘅。咁啊，佢哋亦都好努力啦，力爭上游啦。咁啊，我哋會值得去留意呢一部車啦。咁好啦，我哋睇下成部車嘅整體結構啦。好啦，咁大家已經睇到呢一部車啦。咁事關其實一開始咧，佢出嘅時候已經非常之中意啦。咁啊，再加上佢係用上初號機嘅背色啦，咁啊非常之正啦。同埋咧，咁樣去配合賽車咧，出到嚟真係可以話魅力沒法擋啊！咁打開咗之後咧，更加令到我有相當驚喜嘅一樣配置啦。咁啊，令我印象好深刻嘅。咁啊嗱，整體上面啦，拿捏得非常之唔錯嘅初號機嘅應有嘅一個形態咧，可以話係即係繪形繪聲啦。咁啊嗱，機體咧。冇用個機體添，係啦，車體咧用上咗一個電鍍紫色啦，配上一個我哋叫做曙光綠色嘅呢個效果啦，同埋一個暗 Alfa 專用嘅暗橙色，呢個橙係熒光橙嚟嘅。整體嚟講咧係非常之正確啦，同真車一模一樣之餘咧，咁同埋可以講下啦。佢係喺嗰個電鍍紫色嘅純正度上面咧做得非常之好嘅，乾淨利落嘅印刷當然唔需要講，亦都用上咗大量嘅塗裝啦，咁成個感覺非常吸睛嘅。咁我哋會由頭講到落尾啦，我哋先從車頭嘅部分講起。好啦，嚟到車頭嘅部分啦，咁首先咧，我哋俾少少幻想俾自己先啦。咁啊嗱，第一樣嘢。我哋幻想一兩隻眼就係 Alfa 嘅眼啦，呢個口就係佢嗰個步走時嗰個樣啦。咁上面亦都有一啲初號機嘅精髓喺入面啦。咁成個感覺咧就好初號機嘅味道啦。嗱，咁其實咧值得留意有幾個部分啦。第一點先講車頭嘅部分啦。呢一點咧其實尖角位置咧，我哋成日都講話。呢架 NSX 嘅其中一個精髓就係前面尖角嘅部分啦。咁點樣可以去處理呢？PodRace 今次做得非常之好啦。咁喺呢一個位咧係做得到嗰個極限啊。雖然你話喂都仲有少少圓喎，咁但係喂老實講一句啊，金屬做到咁我都冇要求噶啦，真係屈機噶啦。即係樹脂梗會再好啲啦。咁但係始終金屬佢有一個做極限就係話我冇辦法做到100%嘅尖角。咁但係呢一度。都有一種尖角嘅效果，我絕對收貨啦。兩邊日間行車燈嘅部分啦，擁有一個透明黃色，呢度亦都做得非常之唔錯嘅呢個位。裏邊清晰見到所有嘅細節，日間行車燈嘅每一點，亦都會睇得到。呢個可以話係已經係精品級應該要有嘅質素啦。咁第二點啦，鬼面罩嘅部分，鬼面罩嘅厚薄度嚟講呢，亦都做得唔錯嘅。我自己咁睇，首先。佢有一種薄嘅感覺，第二種就係佢通透入面嘅窿，即係呢啲窿咧，佢裏邊做嗰個深度啦，以及我哋用眼望落去嗰個乾淨度啦，即係唔會話再出現嗰啲好似咧硬係好似有嚿嘢黐埋一齊嗰啲感覺，完全消失晒啦。我覺得咧 PodRace 而家做呢啲車咧，真係脫變啊！好多嘢都好做得好認真啦。咁第三點咧就係兩邊兩級嘅位置啦。咁其實咧級與級之間咧，其實佢係有一個斜度嘅。咁呢一啲位置咧，亦都拿捏得相當準確，做得非常之好啦。咁另外啦，我哋叫做再
油多少少嘅部分啦。咁其實咧呢一個位咧，其實就係佢嗰個兩邊嘅進氣窿嘅位置啦。咁呢啲每一個圓形嘅窿咧，都已經做得比起以前咧係完全係兩樣嘢嚟㗎啦，非常之靚仔啦。咁嚟到後面咧，就係當然值得留意嘅部分就係呢一個頭鏟嘅部分啦。突出度亦都適中嘅，值得留意嘅。從呢一個角度望落去咧，就可以見到咧，個突出嘅呢個尖角嘅位置咧，係做得非常之準確無誤啦。咁啊嚟到車頭冚嘅部分咯，啱啱都有講咧，話車頭冚咧點解話佢個純淨度係好高咧？因為其實咧喺咁大嘅面積入面咧，如果做得唔靚咧，呢啲咁嘅收邊位置咧，好明顯會睇到嗰個缺陷喺度嘅。咁 Portrace 喺呢一個位置收得非常之乾淨利落，以及咧有一種我叫做令到我眼前一亮嘅感覺啦。即係我覺得應該唔應該係即係咁講應該定唔應該咧？係啦，即係總之就係我哋想要嘅嘢啦。係啦，咁而家做得非常之靚嘅。咁啊嗱，另外有幾點會值得留意啦。第一點喺呢個出風位置、散熱嘅位置咧，喺呢一度咧，亦都有做到上色嘅。今次就做得非常非常之好，我自己覺得哇，估佢唔到啊！而且咧，佢裏邊啲窿嘅紋理咧，亦都有做到上色啦。係，大家一定會話喂，呢一個係分模，但係個問題，佢以前分模呢啲窿係唔會做上色噶嘛，而家又做埋呢啲位，基本上係100%還原到嘅。以及兩邊嘅鯊魚窿，車頭冚嘅鯊魚窿嘅位置咧，有深度、有質感、有傾斜度，亦都係啲邊緣位青綠色以黑色嘅地方，以及透唔透到電鍍色咧？呢度係我手頭嗰部咧係冇嘅，所以咧我覺得係十分之有驚喜。即係呢啲位置做得要有，因為好多時咧做呢啲位置，如果電鍍底咧，你只要有少少唔貼邊咧，基本上會見到一條紫色嘅滾邊嘅形象出現噶嘛，但係呢個係完全冇咯，消失晒咯，非常之好啦。咁嚟到啦，另外一點就係兩邊沙板嘅前沙板嘅部分啦。咁呢一度咧係有足夠嘅傾斜度啦，以及突出度，亦都係我正想要嘅嘢啦。咁啊，基於咧其實咧呢一隻電鍍紫色咧，我估應該佢都係掹上去㗎啦，應該如果噴上去真係好誇張，好高成本嘅。咁但係我唔知究竟係掹定噴啦。咁但係如果噴又好掹都好啦，佢呢啲位置咧亦都做得夠通透薄嘅。咁另外咧，我覺得係值得嘉許嘅位置係咩咧？就係佢之前嘅 Aston Martin 咧，佢嗰個車胎嘅問題咧都幾嚴重嘅。之前而因為嗰時係感覺好似好玩具啊，同埋比較過後啦。咁嚟到而家呢一個情況咧，係完全修正咗㗎，即係完全係冇咗嗰種好肉嘅感覺，變翻去我哋正常應該要有嘅質感咯，就係唔會話佢脹卜卜得嚟，係適中啦，厚薄度亦都 OK 啦。最緊要佢有埋啲拉花嘅車胎拉花紋嘅，做得非常非常之靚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又睇下，哇，講到好長嘅車頭，因為真係太多嘢講。好啦，我哋講下車側嘅部分啦。嚟到車側嘅部分啦，嗱，咁其實咧整體嚟講咧，其實我過往咧對於呢一部車嘅感覺咧就唔係話真係好強烈，但係嚟到呢一部咧，我真係有去好努力去深究咧，去睇下呢部車嘅情況啦，亦都係睇得出其實 Portrace 係真係有花過苦功嘅。整體嘅車型嚟講咧，同真車嗰架咧個形態咧係好相若啦，感覺上咧就好似咩咧？好似一個冇多餘，應該咁講，冇多餘脂肪比嘅一個肌肉男咯。咁啊，整體密密麻麻嘅拉花啦，喺拉花嘅中間或者一啲夾雜位咧，冇任何嘅透滾邊或者透光嘅情況啦。咁啊，相當出色嘅。咁基本上咧，佢哋係好認真做呢一部車嘅。咁啊嗱，先講少少嘢啦。關於呢隻曙光綠色係佢哋 EVA 嘅專用色啦。咁嗱喺顏色嘅準確率咧，可以話非常之高啦。另一點就係大家唔好睇少呢一個 EVA 嘅呢一個我哋叫做暗橙，應該叫暗熒光橙啦。因為我都有噴過呢隻色嘅，好難搞嘅。因為手噴咧都已經有困難啦。嗱，但係機噴咧，因為佢哋係大量生產噶嘛，用機器做噶嘛，點樣可以捉得到呢隻橙色咧唔透底咧？真係有花功夫嘅，因為好容易就會透咗出嚟嘅呢隻顏色。咁呢一度咧做得正確顏色之餘咧，
其他顏色嘅呢個我哋叫一致性啦，都係非常非常之高啦。咁值得留意嘅部分咧，當然就係喺後沙板嘅部分啦，係用上鐵絲網嘅。咁啊，呢啲位置根本上係有精細還原到100%嘅造型啦。咁車頂嘅部分咯，車頂當然就係有我最中意嘅 EVA 嘅 logo 啦，以及一啲各樣嘢。係啊，大家會睇到啊，我已經甩咗出嚟啦，費事麻煩，陣間一次過講會流暢好多啊。咁啊嗱，其實我直接打開咗噶啦。喺內部嘅結構，我諗我以百零蚊嘅質素咧，我冇諗到佢裏邊係做到咁認真咯。即係開頭會諗，算啦，佢應該裏邊一嚿嘢咁樣噶嘛，打開就當係有嚿嘢就算。但係佢裏邊咧又做埋分析啦，又做埋一啲應該要有嘅細節紋理啦，以及咧仲要係利嘅喎，即係清晰可見嘅喎，尤其喺呢啲斜嘅位置啦、啲紋位啦、鐵板嘅位置啦，以及引擎嘅一啲內部核心，例如一啲散熱位置啊，全部俾你睇得非常之清楚。我真係冇諗到佢咁認真去做呢部車咯。咁啊，非常之高質素啦。咁最後一樣嘢啦，就係關於呢個餐台嘅尾翼部分啦。咁咧，呢個尾翼部分咧，其實就都做得個支架嘅粗幼度咧，亦都係適中嘅，唔會話過分突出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大致就係咁啦。咁我哋又講下車尾嘅部分啦。好啦，嚟到車尾嘅部分啦，喂，點解我咁樣擺嘅？係啦，第一樣嘢啦，咁其實點解會咁擺？因為咧，其實呢隻尾翼嘅下面咧係有EVA 嗰個字眼啦。咁我特登拎出嚟講係因為咧，佢做得好認真嘅 V 啦，同埋個 O 咧喺呢一個位置咧係冇任何嘅斷裂層啦。咁喺呢一度咧，我覺得係值得加去嘅呢啲位置，即係冇諗到，喂，應該正常啊，正常情況應該呢啲應該爛晒啊呢啲字，咁但係完全係冇咯。咁所以令到我覺得好值得，哇！真係誇張啊 CP 值嘅一個新嘅一個定義啦。嗱，咁嚟到車尾嘅部分啦，咁其實整體嘅車尾部分咧做得非常之靚嘅，尤其車尾燈嘅部分啦，車尾燈連接後面呢一份我哋叫做尾引擎蓋嘅呢一個後面呢一組嘢啦，即係咁樣講啦，係啦，車尾燈嘅部分佢有做到分析，而且喺內部做上色嘅，呢個值得即係一讚啦。咁啊，亦都有做捆線嘅動作啦。另外，基於咧佢呢一個我哋叫做橙色嘅呢一個我哋尾擾流嘅部分啦，呢隻暗熒光橙咧同前面嘅橙色咧唔會話落差有啲太大嘅情況啦。咁整體嚟講非常之高質素嘅一款車嚟嘅，車尾咧比較簡約啲嘅。咁但係咧梳氣嘅位置依然會做到一個好似一個扇葉形嘅感覺嘅，咁即係好似百葉簾嘅感覺啦，向下嘅。咁呢啲位置全部有做得到嘅。咁啊，唯獨是咧，你話如果我挑剔嘅咧，就係個死氣行為啦。如果可以做得比較上係再大粒少少，同埋再靚啲啲咧，即係感覺上可以再結實啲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成個感覺咧就真係屈機噶啦。好啦，我哋打開個內籠俾大家睇睇啦。結構啦，咁大家會見到其實咧整個中控台啦、防滾架嘅部分咧，亦都有做到嘅。咪住先，其實咧佢有另一個好用心嘅位咧，大家會見到咧，其實佢喺車頂嘅部分咧係有做到一個頂架嘅，即係佢冇諗到我為咗貪少少，即係雖則呢啲地方咧你未必見到，但係睇得到佢用心嘅位，呢啲地方佢有做晒咯，咁令到佢有個連貫性咯，即係佢嘅整體性會再加強好多咯。咁啊嗱，正所謂啦，針冇兩頭利。雖然佢喺外觀上面已經做得好好啦，內部咧亦都有做到一份咁精緻嘅一個我哋叫咁精緻嘅引擎部分啦。咁但係中控台嘅部分咧就較為有少少，即係要經修飾嘅，經過輕量嘅修飾咧，亦都可以盡量還原到當時嘅整體狀況啦。一啲我哋叫做中控台嘅位置啦，做咗少少上色啦，咁軚盤位置亦都有點翻絕啦，咁最後咧亦都有做翻個安全帶嘅，咁令到咧整體你可以睇到咧，其實發生緊啲咩事啦，可以睇得非常之清楚啦，咁大致係咁啦。好啦，嚟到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啦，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咧，我會俾佢滿分10分嘅，咁恭喜 PORTRACE 咧用住佢認真製作嘅成品咧，大家有目共睹啦。以及引擎嘅內部結構啦，車身嘅花紋顏色準確度可以話係水準之作嚟嘅。咁我亦都後追咗另一款啦。佢之前較早前出，本身我都冇諗住追㗎啦，但係而家咁樣咧，你又好難唔追嘅。
咁啊，最後一樣嘢啦，講埋少少啦，關於佢個引擎蓋嘅貼合度，其實我真係冇諗到佢可以做得咁貼咯。咁啊，大家打開嘅時候要小心啦。咁我自己唔小心咪整花咗少少嘅，即係心急得滯。咁啊，但係咧整體嚟講咧都非常之靚嘅。咁啊，無論喺各樣嘢啦，咁期待佢出年以及各樣嘅嘢會越嚟越進步啦，亦都係我哋廣大車友想見到嘅嘢啦。咁好啦，我哋去做總結啦。好啦，咁咧大家已經睇咗呢一部車啦，相當令人驚豔嘅一部車啦。咁啊，亦都好期待佢出年嚟緊2024嘅一系列嘅新產品啦。咁啊，係啦，下一集咧我哋都會開一部紫色車啦，繼續開啦。咁啊，非常之正嘅，大家就會話喂，呢兩部紫色車有咩唔同嘅風格呢？咁我哋都會講下啦。咁啊，大致係咁啦。咁如果你覺得呢條影片好嘅話咧，希望你可以俾個 like 同我啦，最緊要俾留言話俾我知你嘅諗法啦。咁最後啦，記得撳啷啷啦，係咁多啦。好啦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